龍蝦，你喺邊度嚟㗎？點解咧？其他啲龍蝦咧未煮熟嗰陣時係灰色嘅，但係呢你係紅色嘅，我仲以為你已經煮熟咗添。唔係嘅，Miss Mary，我本身就叫做大酬龍蝦吧，我係龍蝦王嚟㗎。你又話係食嘢專家，又連我都唔識嘅，咁你有啲咩好介紹啊？今日，我帶咗樣好嘢嚟俾你吃啊！噔噔噔噔，噔噔噔噔，細細條容易食，保證青春活力係咩嚟㗎？原來係好多小朋友都中意食嘅，咁大支咯！哇，係喎，的確係好大條下喎，怪唔得要咁大支啦！呢個咩味咁大支咁解啊？好似係紫菜味，卜卜脆。咁大支其實咧，原來係餅乾條嚟嘅喎，卜卜脆喎，好易食㗎喎。我望下你有冇牙食先。阿龍蝦，乜原來你唔係同我哋一樣有牙㗎？你得兩條鬚嘅，點食啊你？怪唔得你請 Miss Mary 食啦，你根本都冇牙食啊！唔緊要，咁啊益我啦 ，Miss Mary 幫你食埋你嗰份啦。文芬姐姐食唔食啊？阿龍蝦話食唔到喎，不如你幫手食一條啊！你幫阿龍蝦食一條啊！成軒哥哥食唔食啊？成軒哥哥話呢啲嘢唔啱我口味嘅，都係嗰個豬頸肉炒米粉好味啲。我今晚都係去聽港仔食豬頸肉炒河粉。好食喎，脆卜卜。好好食啊，文馨。真係好食喎，好可惜啦，得一包。係啊，食多包。咁好食嘅就食一包唔係幾夠喉。你下次買夠2包俾咩人食啊？知唔知啊？講笑啫。原來成軒哥哥有目的嘅，就知道 Miss Mary 咧中意食咁大支咧，一食一包就唔夠嘅。咁咧，佢特登買一包咧吊住 Miss Mary 嘅人，等佢咧中意食又冇得食，食一包。好香喎！我唔客氣啦，我食晒啦，你冇得食啦。不過唔緊要，大龍蝦，我哋咧最重要今日介紹個朋友仔俾你識啊！好忙好忙，你可唔可以同我做好朋友啊？我好辛苦咧先至離開呢個海水啦，嚟到陸地咧同你做好朋友噶，我哋做好朋友好唔好啊？好啊好啊，我最中意識新朋友噶啦！我咧就係全身綠色，你就全身紅色喎，我哋係對比色嚟㗎。話説做到好朋友咧，一定要一粒一笪，所以我今日好幸運咧識到你啊！我哋咧海陸空咧一齊做好朋友啊，真係開心啦！不過咧，開心還開心啊嚇！你咧個大牙佬咧，你唔好食咗我咬咗我啊！我唔係你嘅食物嚟㗎，知唔知啊？我係你個好朋友啊 ，OK？ 記住啦，所有想食嘢嘅好朋友仔，唔該去 YouTube 溫信亮，睇溫信亮 Miss Mary 肥姐嘅 YouTube， 去點讚，日日帶你去食好嘢。Come on subscribe 溫信亮 ，I am the YouTuber 肥姐現在識，拜拜。